大家好，又嚟到 Sword Joy 嘅 channel。如果未訂閱，歡迎訂閱啦，俾 like 啦 ，share 俾啲朋友睇啦。咁希望呢個頻道就多啲朋友睇啦。咁啊，今日介紹一隻錶咧就會買嘅。咁啊，先講個型號先啦。咁係 Bulgari 嘅 Otto Roma 嘅系列啦。咁啊，型號係102705。咁啊，41mm 嘅。咁啊，用到一個BVL191嘅自動機芯啦，42小時嘅動力儲備啦，咁啊50米防水嘅。咁啊嗱，先講一講先，俾大家睇一睇塊面啦。塊面係一個啡色，比較係叫07嘅一個啡面嚟嘅。咁啊，配翻一條原裝嘅啡色鱷魚皮帶啦。咁其實呢個型號嚟講咧，Otto Roma 比較係新啲嘅。咁啊，早期少少嘅 Otto 系列嚟講咧，就有Felicissimo 啊，或者 Solid Tempo 系列。咁啊，有咩分別咧？嗱，Felicissimo 嚟講咧就個賣點就係薄機芯啦，就餅仔托啦。咁啊，佢四隻腳呢個位咧就四方形嘅降咗出嚟嘅，四隻腳呢個位都降咗出嚟嘅。咁另外 Solid Tempo 嗰個系列嚟講咧，就係都係用同款同 Roma 同款嘅機芯嘅，咁啊就自動嘅，咁就唔係餅仔托噶啦，就係大嘅 rotor 嚟嘅。咁啊個外形咧都一樣係有四隻腳嘅。咁相對嚟講嗰啲錶嚟講，如果你買啲41mm啊，你預佢嚟講咧，大概係加多2至3個 mm 上去咧就差唔多啦。即係譬如好似 Felicissimo 或者係 Solid Tempo 嗰啲系列41mm 同埋38嘅，譬如你買啲41咧。就你預佢43 size，咁但係呢一隻嘅新款嘅 Roma 咧，冇咗四邊呢隻腳咧，呢個位咧，咁咧你41mm其實戴上手咧，你 around 預細翻一至2個 mm 就差唔多啦。咁所以嚟講咧，相對嚟講上手戴咧就冇咁降嘅，容易 carry 啲嘅。咁我可以戴俾大家睇下嗱，上手。咁一個比較靚嘅一個07嘅啡面啦，抹乾淨少少先。咁啊，配一個鏤空嘅時分針啦。咁一個立體字釘嚟嘅。咁啲字釘其實都做工做得幾靚嘅。即係其實相比起玩立體字釘嘅 Grand Seiko 嚟講咧。佢有翻高個水準喺度嘅，咁啊配一個馬魯標的啦，一個自動嘅 BVL191機芯啦，咁啊原裝鱷魚皮帶，原裝針扣。咁呢隻錶嚟講咧就我哋 offer 叫95新啦，少少輕微痕跡啦。咁啊full set全齊有保用卡嘅，咁啊保用卡啱啱先至 activate 咗嘅，所以嚟講咧，其實呢隻錶話二手錶，但係其實都有2年保養嘅，去到2027年嘅。咁啊，上手大家再望一次啦。咁我覺得如果你想玩一啲比較 jazz 少少嘅錶咧，但係佢感覺上佢又唔係話好 jazz 嘅。咁啊，想玩啲比較係 gentle 嘅款式嘅一啲嘅工藝啊設計嘅錶咧，咁呢個價錢就我覺得 OK 嘅。咁啊其實定價嚟講唔平㗎 ，Bulgari 嘅呢個款定價我 check 過係55,000蚊嘅。咁呢隻錶就 full set 有卡，就2年保養嘅，有盒嘅。咁啊20,800，有興趣可以直接 WhatsApp 我91806800。好，今日介紹咁多，多謝大家。